如果大家係有跟開 F1 嘅新聞嘅話，過去嘅呢個禮拜真係可謂大新聞不斷啦。車手轉會市場嘅消息一單接一單，高潮一浪接一浪啊！當中有啲係我哋一早已經估到噶啦，又或者係近期傳聞最熱嘅消息，又有一啲咧係我哋期待好耐嘅轉會，亦都有一啲令人驚喜嘅消息。咁今集我哋就嚟回顧一下呢一個將大部分2022車手陣容嘅疑團都一一解開嘅一個禮拜，以及講下我對每一個轉會嘅睇法。咁今日就嚟一次久違咗嘅讀新聞式節目啦。咁不過喺開始之前先做個宣傳先，呢個頻道主要講述有關賽車運動嘅新聞、趣聞、故事同埋相關資訊嘅。如果覺得好睇，我就叫 subscribe channel，仲要撳埋隔離嘅 long 搶先看啦。好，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上星期四喺第一次舉辦嘅荷蘭站前夕啊 ，F1 嘅 App 彈出個 notification， 一睇原來係一個一早預咗，但係卻仍然都係令人有啲唏噓嘅消息。現年41歲，喺2001年首次參賽，現時保持史上最多341次 F1 出賽紀錄嘅芬蘭冰人 Kimi Räikkönen 拉高倫，終於宣布 This is it， 將會喺今年年底退休，結束佢傳奇一樣嘅 F1 生涯。話說今年真係賽車界一個時代嘅落幕啊！因為隔離MotoGP 嘅傳奇老侯 Valentino Rossi 羅斯都會喺今年季尾退役，咁真係令我哋呢啲睇住佢同埋睇住拉高倫大嘅人有少少唏噓啊！咁當然拉高倫嘅職業生涯就絕對係唔算有咩遺憾嘅，由2001年破格由雷諾方程式連跳3級升上 F1 登陸沙巴車隊，非常熟練咁樣奪去咗明明是先來嘅 Nick Heidfeld 嗰個麥拿倫儲軍之位，1年之後就去咗麥拿倫，繼承芬蘭飛人 Mika Häkkinen 夏建倫嘅位，成為爭標分子之一。去到2007年佢轉投法拉利，同艾朗蘇仲有咸美頓激戰1年之後，以1分之差力壓對手，奪得佢唯一一個，亦都係至今為止法拉利最後一個嘅世界冠軍。2009年嘅一個小低潮之後，車隊揾艾朗蘇嚟取代佢 ，Kimi 就決定放假去冒下險，又鬥 WRC Rally， 又鬥 NASCAR。本來以為佢就咁樣拜拜噶啦，咁但係佢喺2012年回歸，效力 Lotus 蓮花車隊，幫車隊攞咗2次冠軍之餘更加差啲因為獎金太多而搞到車隊破產添。咁之後佢回歸法拉利，雖然主要都係做 Vettel 嘅副手，咁但係都係喺2018年得到佢至今最後一次嘅分站冠軍。最後佢翻返去當初嘅伯樂 Peter Sauber 旗下嘅 Alfa Romeo， 完成最後幾年嘅賽季。講真，本來我係預計 Kimi 應該可能更早就應該走噶啦，今年年底先至走算係有少少遲噶啦。我相信大家最懷念嘅一定係佢特立獨行、無口系嘅性格。咁相信呢一種完全視 PR 為無物嘅車手應該短期內都唔會出現噶啦。咁大家要睇 Kimi 就真係要把握呢個最後嘅機會啦。咁不過喺宣布退休之後2日，佢就喺一次測試當中對肺炎病毒呈陽性嘅反應雖然就冇乜症狀不過佢呢2場都參加唔到啦，就會由 Robert Kubica 頂上嘅。本身已經淨係鬥多幾場噶啦，而家真係買少見少噶啦。咁大家真係要珍惜最後呢幾場啦。咁當然要講 Kimi 應該一集都未必夠嘅。今日就先集中講下轉會市場嘅情況啦。咁由於 Alfa Romeo 呢個時候已經確定有空缺下一步宣布嘅就係邊一個會取代 Kimi 啦。咁果然好快又有新消息啦。Race Weekend 過後嘅禮拜一，喺飯氣攻心、一直都好想瞓嘅晏晝，突然出現另一個車手轉會新聞，而呢一個就真係大新聞啦。因為效力咗平治5年，一直做 Wingman 做得好稱職嘅 Valtteri Bottas 保達斯，終於離開平治，轉投 Alfa Romeo， 頂替同鄉拉高倫嗰個位。咁呢個消息一出所有人都知道之後會發生乜嘢事啦。咁不過都要先講下保達斯先嘅。佢喺平治呢5年其實都真係唔算係好失敗嘅，9次嘅分站冠軍，2次全年度總亞軍，係令好多 F1 車手羨慕嘅成就嚟噶。咁可惜呢幾年車迷對佢嘅印象就係嗰一個淨係為咸美頓作嫁衣裳嘅 Number 2車手，永遠嘅 Wingman， 永遠做工具人。咁所以其實佢離開平治一方面為取代佢嗰個人高興啦，另一方面我都為保達斯感到開心嘅。因為呢幾年佢喺平治做下把位，令人可能都不禁會忘記當日佢喺威廉士嘅時候係一個可以獨當一面、可以擔大旗
車手嚟嘅，速度同埋穩定性都好好。只不過喺平治裏面佢只能夠做2號車手。咁今次佢雖然落到 Alfa Romeo 由1線車隊去到3線車隊，但係真係令人覺得佢終於自由啦。來年佢會唔會嚟個大解放，再加上大改例之下，令佢哋會有優勢，完美咁樣冚翻舊東家塊面呢？咁我覺得機會唔大嘅。咁不過真係解放咗之後嘅保達斯呢，會點樣帶領車隊都幾令人期待嘅。特別係佢今次終於唔係1年約啦，而係一份長約。咁可見車隊對佢都係有信心嘅。咁不過佢轉會 Alfa Romeo 呢個重點呢，主要都係邊一個會替代佢獲得呢一個冠軍車隊嘅位。咁當然去到呢個時候，邊一個會得到平治個位，早就已經呼之欲出啦。星期2香港時間下晝，果不其然啦，好早就出現新嘅車手市場消息啦，就係 AlphaTauri 決定來年陣容不變，繼續係由加斯利拍角田裕毅。咁呢個時候咧，應該一眾車迷咧都係開緊汽水聲噶啦。咁不過都要講下嘅，由於紅牛早就宣布會保持今季陣容啦，加斯利揸到曉飛嘅都上唔到位啦，明年留隊都係意料之中嘅。至於角田裕毅今年嘅表現其實真係唔算好嘅，咁不過始終有 Honda 支持，加上紅牛未有其他新秀人選，特別係一眾 F2 嘅車手真係俾呢一個又長又疏嘅賽季影響到啦。去到而家車隊要確定陣容啦，仲係有一半嘅 F2 比賽未鬥嘅，令佢哋今次真係俾轉會市場遺忘咗啦。咁你哋可能會問，咁艾邦呢？咁呢個會遲啲會再提到嘅。咁經過呢個大部分人都唔係好關心嘅消息之後，終於去到香港時間下晝5點，大家最期待嘅消息終於宣布啦。平治來年嘅第2個席位將會由佢哋多年培養嘅年輕車手，幾年嚟喺威廉士捱世界嘅 George Russell 羅素獲得。雖然真係預計之內嘅消息，但係我相信絕大部分嘅 F1 車迷除咗保達斯嘅 fans 之外當然都對呢一個消息極為興奮嘅。咁畢竟一個年輕有實力嘅車手，而且係一個風靡萬千少女嘅男神級車手終於獲得呢一個機會。連 F1 官方都唔止簡單出一個 post，而係專程整一條有特效嘅片添，足證呢一個轉隊消息嘅份量十足啦。George Russell 羅素今年23歲，早年就已經係被認定為明日之星噶啦，同一眾年輕一代車手，譬如艾邦Leclerc Norris 本身都係 friend 底嘅。去到2017年俾平治相中，加入佢哋嘅青訓計劃當中，之後佢就平步青雲啦。2017年攞 GP3 冠軍，2018年力壓 Norris 成為 F2 冠軍。2019年起就成為威廉士車隊嘅一員，咁可惜呢個時候威廉士已經成為弱旅啦，令到佢久久未曾得分。咁不過佢都能夠保持喺車隊裏面排位賽全勝紀錄嘅，唯一一次輸俾隊友嘅就淨係佢去平治做替工嗰場啫。咁但係嗰場比賽就已經證明咗佢係有能力喺頂級車隊立足嘅。咁呢幾個禮拜對羅素嚟講都真係非常之多好消息啦，又攞分又上頒獎台，到而家真係夢想成真啦。咁相信一眾羅素 BB 嘅老婆們都應該開心到爆炸噶啦。咁不過來年佢將要接受真正嘅挑戰，因為佢嘅隊友係咸美頓，雖然份屬同鄉但係一定唔會手下留情啦。一老一嫩嘅隊內大鬥法將會係明年嘅焦點。究竟會出現保達斯 2.0 定係會好似羅斯保哥斯咁樣可以對咸美頓作出挑戰呢？咁真係要睇下羅素嘅做法啦。咁當然啦，下年係大改例年嚟嘅，隨時會嚟個形勢大洗牌嘅，話唔定下年係威廉士快過平治呢。咁既然講開威廉士咁既然羅素走咗，咁究竟會係邊個取代佢呢？今個禮拜同樣都已經有答案啦。經過連續2日嘅重量級車手新聞，去到禮拜3繼續都有今次就到威廉士啦。除咗宣布 Nicholas Latifi 拉迪菲繼續留隊之外，最重要嘅係宣布前紅牛車手 Alex Albon 艾邦將會回歸 F1 頂替羅素留低嘅位置。
咁呢一個消息咧，其實喺過去嘅2星期咧都廣泛流傳㗎啦，甚至艾邦去威廉士呢一件事啊，早前更加成為咗 Toto Wolff 同埋 Christian Horner 兩位大佬隔空開戰嘅其中一個話題。Horner 咧就話有人叫 Albon 唔好去威廉士，即然啦係平治裏面有人想阻止佢，而 Toto Wolff 咧就話佢唔想阻艾邦㗎，咁但係的確佢同紅牛有啲關係啊嘛，佢要去用平治計嘅威廉士車隊嘅話咧，令佢有啲 concern 嘅。咁然而呢一個咧都冇阻止到艾邦去威廉士嘅。嗱，坦白講，我對艾邦咧能夠回歸都真係有啲意想唔到嘅。咁畢竟舊年佢成績真係唔係好得，仲俾紅牛放逐咗去 DTM 添。咁而且紅牛旗下嗰4個位本身已經名花有主啦，後面有一大堆 Red Bull Junior， 真係估唔到佢仲有第2條命啊！咁今次佢能夠去到威廉士車隊，可能都係紅牛嘅一個部署嚟嘅。一方面可以多一位車手喺賽場，如果紅牛或者 AlphaTauri 有車手唔掂嘅話，都會有艾邦呢一個方案。另一方面啊，更加有機會係 Red Bull Powertrain 呢一個引擎啊，日後咧係會有新嘅客戶啦。咁當然呢一個係有啲長遠嘅，我哋繼續留意下啦。艾邦現時同紅牛咧個關係都幾微妙嘅，雖然已經咧係從原來嘅合約釋放咗出嚟啦，咁但係未來咧仍然都有 option 咧可以召佢翻嚟嘅，甚至來年佢嘅頭盔都仲可能會有紅牛嘅標誌添。威廉士今次真係可以算係完全冇理到 Toto Wolff 啦，冇請到同樣嚟自平治體系嘅 Nyck de Vries， 仲要請翻個嚟自對家車手添，咦唔通真係部署緊未來換引擎？經過呢一個密集式車手新聞嘅一個禮拜啊，2022年 F1 賽季嘅20個位呢，絕大部分都已經定好晒啦。雖然部分車隊都仲未正式公佈啊，但係相信應該就唔會有大變噶啦。最大懸念嘅位呢，就係 Alfa Romeo 嘅第2個位啦。咁現時主要有3大人選嘅，首先呢，就係現役車手 Italian Jesus Antonio Giovinazzi， 另一位就係平治旗下今年嘅 Formula E 總冠軍，2019年嘅 F2 冠軍 Nyck de Vries 迪維斯，最後一個咧就係近呢一個星期先至出現嘅傳聞啦。但係現時睇嚟係奪得呢一個位置大熱門嘅中國車手周冠宇。咁喺討論邊一位車手最有機會同最適合之前啊，我哋要先睇下 Alfa Romeo 車隊嘅情況。首先我哋必須要搞清楚一件事，就係 Alfa Romeo 只係車隊嘅贊助，車隊真正嘅本體仍然都係 Sauber Motorsport。而且佢哋都一早講咗啦，佢哋係可以有自由選擇車手嘅，唔一定要用法拉利嘅青訓嘅。咁 Callum Ilott 應該會去 IndyCar 啦，而 Robert Schwarzman 啊今年喺 F2 好似都唔係好得，咁因此佢哋嘅機會都應該唔大。最近亦都傳出 Sauber 有機會會賣盤啊，俾美國嘅 Andretti Autosport， 咁但係最快都要2023年先至成事，咁所以都未必會對2022年呢一個位有大影響嘅。咁但係比較要留意嘅係，現時 Sauber 旗下嘅青訓產品被認為係另一個不世出天才型嘅車手，最年輕嘅 F2 分站冠軍得主 Théo Pourchaire 咧，如果佢嘅成長曲線不變嘅話，佢就好有可能喺2023年強勢登陸 Sauber。咁畢竟呢一個係自家青訓啦，最好梗係自己收埋嚟用啦。加上保達斯嘅約咧係長約嚟嘅，2023年佢都應該有位嘅。咁因此2022年呢一個位就真係得1年嘅啫。難聽啲講就係用完即棄嘅condom。咁又有乜嘢係好得過一個會自帶3000萬歐元嚟買位嘅即用即棄車手呢？咁因此周冠宇如果真係有資金嘅話，佢嘅機會就好高啦。加上有傳啦，波蘭嘅 Orlen 咧應該唔會繼續贊助啦。有一位有錢車手絕對係能夠幫助到 Sauber 嘅，而且相信 F1 當局亦都非常之希望利用周冠宇嚟重新開發中國嘅市場，再嘗嘗人民幣嘅美味。咁因此好多媒體都已經話呢一個係燈雕嚟㗎啦。嗱，講真，周冠宇作為一個車手嚟講真係唔算差嘅。F2 呢3年都有過好好嘅表現，速度唔錯嘅，咁但係穩定性就差少少。今年佢第3屆參賽，又係效力同一支車隊，本應係賽季嘅大熱門。咁不過現時就俾新秀同佢同一樣係嚟自 Alpine 青訓嘅 Oscar Piastri 領先緊。咁當然仲有半季比賽嘅，咁但係你問我現時 F2 陣中有邊一個最值得以實力嚟升班嘅，咁就一定唔係佢噶啦。
咁當然賽車從來都係金錢遊戲嚟嘅，而且亦都好講際遇同埋時機。如果周冠宇真係上到去嘅話，咁就真係祝佢好運啦。咁首先前提當然係佢嘅中國資金唔好走數啊。另外佢真係淨係得一季時間去證明自己嘅啫。2023年3月可能有新嘅美國資金，有一個超級新星，唔想做用完即棄嘅嘢嘅話呢，咁就好好把握機會啦。咁我哋睇下最後係唔係真係由佢嚟到攞到呢個位啦，定係又有爆冷啦？咁當呢個位都定埋嘅時候呢，2022年 F1 車手陣容呢就會全部確定噶啦。咁當然近日咧都有傳聞話 Vettel 未必留嘅，咁不過先觀望下啦嚇。咁又有新車，又有全新嘅陣容，2022年真係令人非常之期待啊！咁今期嘅節目就差唔多啦，一口氣講咗咁多車手市場嘅新聞，你哋最期待嘅係來年邊一隊嘅新組合呢？你哋又覺得最後嗰個位係邊一個攞到呢？歡迎大家留言討論下嘅。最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請撳個 like and share 3連，再撳埋鐘仔搶先看，最緊要 subscribe 嘅 channel 啊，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另外我都開咗 MeWe 嘅專頁嘅，大家有嘅話都可以 follow 嘅。最後如果想贊助我嘅頻道嘅話，可以去我 description 裏面 scroll up 嗰條 link 嘅，多謝大家。我係阿飛，我哋下條片見。